見到條斑30斤到啦。嗱，而家我哋識咗條11號啦，14號啦，四號賴織咗出嚟，播一播嘅啫。我哋而家去做嘢啦。嗱，架生係 BBX 3號，好啦，係最長呢支啦。係，你得你識咗未啊？影緊啦，影緊啊！繼續睇住勾咗蝦人，劉 K。喂，我哋嗱呢企定個位喎，你諗住企喺下低好啊定點樣？呢個位你落海喎，驚你。嗱，我一定喺下低㗎，佢一升水我就難。我而家錄唔到喎，好難喎，拍定喺度得揾個位。你綁實啊嘛前邊。一落嚟啊！嗱，打有你先，打有你，掩飾㗎做，打有你。係嗱，而家我哋打多啲有你落去，做嗰個釣魚嘅掩飾，咁就駁嗰條魚咧，就希望佢食埋嚟啦。嗱，而家就試啦。其實我睇唔到㗎，我計。唔係要等條魚升，你唔好養佢啊！你養佢唔得漂。喂，唔好咁落啦，咪睇唔到㗎喎你。所以叫你揾話企定咯，見條魚而家。試下試啦，大佬整好晒，你唔好唔見啊，大佬。拖埋一下，係一下㗎咋。係啊，如果係喺度照嘅，嗰啲清水。我揾翻佢喺邊度先？佢一定喺度。喂，呢個樓 K 好似送鳩男嘅啦，有冇塔鈎啊？黐撚，佢塔你老味啊！